Hi，我係 Elizabeth 周靈山。下個星期就新年啦喎，你哋準備好啲糕點啊、蘿蔔糕嗰啲未呢？今次咧我就會教大家整一款笑口棗。我諗呢一樣嘢咧，大家都已經避開咗唔食好耐啦，因為佢又要落豬油啦，又要炸啦，即係傳統嘅做法啦。但係我今次咧就研究咗一張食譜出嚟咧，就係唔需要做呢啲嘢，兼且咧整18粒咧都只係落咁多油嘅啫。咁個做法咧就非常之簡單，而材料亦都需要好少嘅添。我諗你屋企都本身已經有噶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呢度就有啲中筋麵粉啦、粟粉啦，另外就有少少發粉嘅。如果你屋企有低筋麵粉嘅話咧，你係可以用佢嚟代替咗呢兩款嘅麵粉嘅。咁我而家咧就將佢過一過篩先，搞掂。咁跟住咧就呢度有啲白砂糖啦，同埋少少海鹽咧，將佢倒落去啦。撈勻之後咧，中間開個窿咧，就將個淡味嘅橄欖油咧倒落去，連同埋少少水啦，跟住就撈勻佢啦。撈到咁上下咧，我哋就要用手去猜佢入去啦。到咁上下咧，你就要攞佢出嚟咧，將啲麵粉碎咧全部撳晒佢入去。嗱，唔使擔心點解好似咁乾，佢會裂開咁咧？我呢個份量係啱嘅，千祈唔好走去加多半茶匙嘅水，以為咧就可以猜得好啲。我試過咁樣係唔好食，焗出嚟係唔夠脆㗎嚇。咁就已經得㗎啦。之後咧，你就要將佢分成18份，每一份咧係10至11 gram 咁重嘅。咁跟住咧個做法就係咧，我哋要將佢搓成一個波，但係咧就唔係咁樣搓先嘅，我哋要將佢咧揾個手咁樣揸翻佢實少少先。OK， 到咁上下咧，先至慢慢咧壓下佢咁樣咧，將佢變成一個波。如果你用傳統嗰個方法咁樣去搓嘅咧，佢會碎開㗎，好容易。OK， 咁之後咧，就揾少少水啦，揾個噴壺啦，通常我就噴濕咗佢之後咧，就可以放落去啲芝麻嗰度啦。咁樣嘅話咧，燉翻多咗嗰啲出嚟啦，就搞掂一粒啦，可以放上個焗盤嗰度啦。搞掂18粒，跟住放入去預熱咗嘅180度嘅焗爐，焗佢13至14分鐘。焗完之後咧，就扇過呢啲架嗰度，放佢半個鐘，等佢凍咗之後先食咧，會更加脆嘅。等我揀一粒嚟試先，我中意呢粒。好味。其實我好多年冇食過笑口棗啊，因為知道油炸咧，我唔係咁中意。脆啦，鬆啦。甜甜地啦，好香芝麻味啦。你可以用黑芝麻嘅，不過我諗你問一問長輩先啦，睇下佢哋中唔中意咧，黑掹掹咁樣。做咗嘅咧，記得影張相俾我睇喎。啊，同埋儲存咧，我中意放喺啲婆仔嗰啲鐵盒嗰度咧，咁樣儲存嘅啫。或者你可以放喺全盒咧，都幾靚㗎。我而家咧就預先祝大家兩句説話啦。我最中意祝人哋呢兩樣嘢就係心想事成，天下無敵。我哋下個星期咧大年初一見啦，拜拜。